Hello，大家好，又係你嘅 KC啊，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嗱，就唔係 KC 偷懶啊，而係由5月初開始咧，KC 同 KC 嘅團隊咧一直係好忙啊，幾乎係冇停過嘅。可以話呢2個月以嚟咧，KC 同自己嘅團隊咧幾乎走晒珠三角每一個角落啊。咁嘅話咧，KC 喺呢度咧亦都非常之感謝大家一路對 KC 嘅支持啊。YouTube 上成千個 agent，但係你哋依然選擇相信 KC 同埋 KC 嘅團隊。咁喺呢度咧 ，KC 亦都非常之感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啊！咁 KC 咧以後會用更加專業嘅服務、更貼心嘅服務咧，繼續為大家揾筍盤啊！OK， 煽情嘅説話咧 ，KC 就唔講咁多嘅，一切盡在不言中啊！咁咧 KC 今日咧嚟到中山最 hit 嘅板塊火炬嘅博愛七路啊！咁呢個板塊咧有大家熟悉嘅永怡聚豪苑啦，有我哋嘅一哥華航景悅軒啦。有我哋嘅博愛里啦，咁呢個板塊嘅話咧，可以話係上一個月咧成交量喺中山係排喺 No.1 嘅。咁大家熟悉嘅永怡聚豪苑啦，一個月到賣晒成棟啦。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亦都係一個俾大家忽視咗好耐嘅樓盤觀嶺啊。咁其實忽視嘅原因就好簡單，因為呢個樓盤開發商一直係冇降到價錢嘅。咁今次開發商咧可以話係誠意滿滿啊！除咗送6至8萬蚊嘅現金大禮包之外咧，仲有一個價值10萬蚊嘅產權車位啊！咁樓宇嘅價錢咧，亦都由原來嘅16,000至17,000咧降到我依家嘅9,000至13,000蚊喎。咁項目嘅位置咧可以話係非常之方便啊！我哋項目嘅門口咧就係南外環啦，往前1公里咧就係火炬立交啦。咁火炬立交咧接駁我哋嘅2大快線啦。港澳高速30分鐘直達我哋嘅珠海啦，咁行中洋高速咧40分鐘到，亦都直接到達我哋嘅江門。咁平時喺深圳過嚟呢度嘅朋友，亦都唔需要擔心喎，直接行深中通道過嚟呢度45分鐘就到達我哋嘅項目啦。咁假如你唔想揸車嘅話咧 ，OK， 我哋門口往前5分鐘到嘅車程就係我哋嘅博覽中心啦，有我哋嘅深中跨境巴士啊，同樣可以直接翻到我哋深圳灣嗰邊嘅。項目嘅位置咧，可以話係冇得輸嘅。咁呢度嘅商圈究竟係如何呢？亦都唔會差嘅。我哋項目門口咧，基本上講緊就係10分鐘7公里嘅車程，就有我哋嘅富逸城商圈啦，同埋遠洋城商圈啦，同埋金鷹商圈啦，同埋我哋嘅利和商圈。講緊同樣都係10分鐘嘅車程，可以話呢度嘅項目嘅話咧，呢個位置係非常之 OK 嘅。至於生活配套咧，亦都非常之方便喎。我哋項目嘅話咧，去我哋嘅長江水上世界咧。講緊都係7分鐘左右嘅路程，咁平時得閒嘅時間咧，帶啲小朋友過去玩下，非常之開心㗎。OK， 交通同埋商圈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我哋而家跟住鏡頭，我哋上去小區入邊睇睇，究竟佢內部嘅環境如何呢？我哋而家就進入小區入邊㗎啦。咁小區入邊咧，可以話係非常之寫意嘅，微風陣陣啊。咁呢個項目咧就由5棟高層組成啦，再加13棟別墅。咁別墅咧，依家開發商嘅老細係唔賣嘅，就只賣高層單位嘅。入嚟呢個小區咧，KC 覺得非常之舒服啊，因為係微風陣陣啊。咁熱嘅天氣有風吹吹，個煩躁嘅心情咧一下子都寧靜咗好多啊。KC 非常之中意呢個小區嘅綠化，咁可以睇到我哋周邊呢啲咁嘅環境啊，非常之寫意啊！咁通常呢啲咁嘅環境咧，KC 賣咁多年嘅樓咧，幾乎上咧，我覺得係別墅先至有咁嘅 feel 啊！咁同樣呢個綠化咧係非常之高嘅喎，呢個小區嘅綠化咧係高達35%嘅，而且小區入邊咧亦都非常之貼心配備咗我哋嘅籃球場啦、游泳池啦、
仲有你哋中意打波嘅網球場添喎，可以話係日常嘅需求咧，呢度所有都有嘅。咁我哋小區可以睇下牆身嘅外立面啦，牆身咧亦都係有磚仔鋪設嘅，灰色啦、紅色啦同埋白色組成啦。咁 KC 覺得咧佢咁嘅組成咧都非常之有質感啊，簡單又好睇啊。咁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咧去睇睇我哋最期待嘅樣板房單位。OK，KC 而家身處嘅就係22座嘅 lobby 單位啊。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咧睇睇佢個 lobby 位置如何。咁成個 lobby 嘅裝修咧，同樣亦都係用咗紅色啦、灰色啦同埋白色啦。KC 覺得咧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嘅，而且咧佢樓下呢個位置咧，亦都鋪設咗啲凳仔俾大家提供平時休息下啲休息區啦。咁我哋跟住鏡頭繼續往呢邊行啦，行到我哋準備呢個位置就係 lift 位啦。咁成個小區咧 ，KC 覺得真係有一種鳥語花香嘅感覺啊，真係非常之舒服啊！而且出邊講緊而家係34度，但係 KC 自從入咗呢個小區之後，你睇下我額頭完全冇汗，因為入到嚟咧真係好風啊！咁 OK， 大家跟住鏡頭過嚟呢邊睇睇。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準備上 lift 啦。咁呢度咧就係2 lift 4戶嘅單位啊。咁而且每一個棟數下邊咧佢都有不同嘅主題嘅。咁我哋22棟咧就係一個兒童遊樂區啊。嗱，跟住鏡頭。攝影師嗱，麻煩跟住鏡頭過嚟呢邊睇睇。咁佢係每一個棟數下邊咧，佢都有不同嘅主題嘅。咁平時有帶啲小朋友翻嚟嘅話咧，呢度嘅遊玩措施咧都係非常之多嘅喎。可以大家見到係咪見到成個小區嘅綠化非常之高咧？所以 KC 咧係非常之中意呢樣嘢嘅。畢竟係買翻嚟自己退休自己住噶嘛。咁有咁嘅環境，9000零蚊到13000蚊，你會唔會中意呢啲咁嘅環境咧 ？OK， 跟住鏡頭，我哋而家即時上去睇示範單位啦。各位觀眾朋友 ，KC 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嘅03戶啊，108個平方，1162尺啊。咁我而家就喺佢03戶嘅陽台呢個位置啦。咁陽台望出去咧，可以睇到我哋嘅 view 咧非常之靚嘅。左手邊望到嘅話就係雅居樂用咗10個億去打造嘅一個高爾夫球場啊。咁呢個高爾夫球場咧係已經達到36級嘅比賽場地啊。可以見到藍天白雲啊！哇！呢啲景觀實在講真嘅，喺城區你想10000零蚊左右，想睇到呢啲景咧係難之又難嘅。點解咧？因為而家大家肉眼可以見到啊，橙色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上一個月嘅熱銷盤啊，永怡聚豪苑1個月唔到賣咗1棟嘅樓。咁正對面白色嘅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曾經嘅中山一哥啊，華虹景悅軒啊。咁睇樓盤睇得多嘅朋友都知道佢賣到咩價啦。當其時最瘋狂嘅時候賣到成3萬幾4萬，但係依家咧都降咗價錢，15000至2萬蚊左右。但係想望到呢啲咁嘅 view 咧，喺嗰邊都要去到16000-17000左右啊。咁所以我哋呢個盤咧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13000蚊至11000-2蚊都有呢啲咁嘅景觀。呢個戶型嚟講嘅話，10樓左右都已經係非常之好㗎啦，冇任何遮擋啊，未來亦都唔會有任何遮擋，藍天白雲，有山有水，咁你工作之餘翻到屋企，攤住一杯咖啡係咪？望住呢啲咁嘅景觀，你個心情都會靚啲啦，係咪先 ？OK， 咁出邊啲嘢咧，我哋就講完啦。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呢個大廳位啦。咁大廳咧其實都非常之方正嘅喎。點解咧？因為打開咗廚房呢道門之後咧，形成一個南北對流，所以見到非常之通風啊！真係唔使打開空調都 OK 嘅喎。咁呢個廳嘅開間係3.7米嘅開間啦，咁左手邊呢度咧就做咗個電視櫃，右手邊呢邊咧就做咗個梳化啊，擺啲家具咧都中規中矩啦。咁而且咧我哋呢度咧配備咗我哋嘅中央空調啊，係全部都係高大嘅牌，全部都係大牌子啊，日本嘅30啦，同埋日立啦，呢啲全部都係贈送賣俾你嘅，而且呢啲門窗咧全部都係日本嘅大牌子 YKK 非常之厚實，而且重手嚇。OK，咁我哋睇睇呢個廚房啦。咁大廳入嚟呢個位置咧，開發商呢邊咧就做咗一個4人嘅餐台位啦。哇，真係好好風係咪？嗱，啲風啊係咁飄住，所以我話喺呢度住咧係好通風、好舒服嘅，因為左右冇任何嘅遮擋。正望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啦。其實 KC 最滿意嘅就係108方呢個廚房位，因為呢個108方嘅廚房位咧，我覺得非常之大啊！平時真係好難得見到咁大嘅一個廚房位。咁對於中意
煮餸嘅家庭嚟講咧，3-4個人幫手煮餸，完全係冇問題嘅。咁而且呢度咧用咗個星手盤咧都係大牌子啊，全部都係用咗歐派嘅嚇。咁廚房延伸出嚟咧，仲有一個小露台嘅喎，係咪先？所以見到好好風。咁露台正望出去南向咧，就係我哋嘅海欣新城㗎啦。咁海欣新城呢個社區咧都已經成10幾年㗎啦，入邊嘅商圈係非常之成熟嘅。一陣 KC 再詳細同你介紹。咁廚房呢睇完啦，我哋而家就往呢個靜區呢邊望一望啦。啊，靜區呢邊嘅話咧，目前呢個戶型咧就做咗3間房㗎。啊，咁左手邊呢啲位置咧設置咗啲空調啊、窗簾啊。所有嘅開關，所以係非常之貼心嘅。咁平時我哋唔知邊個掣打邊個掣啊嘛，呢度一清二楚咁標明俾你喎。OK， 咁我哋就睇第一間洗手間先。咁第一間洗手間咧，我哋入到嚟咧都非常之舒服嘅。呢間洗手間嘅話咧，就用咗歐派嘅鏡櫃啦，收納櫃全部幫你做好晒㗎啦。其實咧呢啲咁嘅位置咧，平時對於我哋1家3口或者4口嚟講咧，完全係夠用嘅，因為佢係配備咗2個衛生間㗎。OK。咁嘅話咧，再睇翻我哋嘅左手邊嘅呢間兒童房啦。咁兒童房呢度咧，佢就做咗一個1.2米嘅床啦。呢個 size 係確實有啲細嘅，不過兒童啊嘛，唔可能太高嘅。但係細係細啲，乜嘢都齊晒㗎啦。衣櫃位啊，全部都幫你執好晒㗎啦。而且做咗一個鏡台位啦，咁樣俾你平時手機充下電啊，辦下工啊都 OK 嘅。寫下作業係咪先？2邊3邊落床都冇問題啊！而家，但係呢個床確實係細咗啲啦嚇。OK，咁啊第一間小朋友房介紹完啦。長輩房呢度咧就大翻少少，可以睇下。長輩房呢邊咧係1.5米嘅床3邊落地衣櫃全部都幫你執好晒㗎啦。咁呢間房亦都有成差唔多10個方咯，完全係夠用㗎啦。但係咧 KC 最滿意嘅地方咧就係呢個主人套間啦。主人套間呢間房咧 ，KC 係非常之中意，可以話係超級中意。因為入到呢度嘅第一感覺咧，就係發覺成個主人房咧非常之闊落，非常之闊落，而且個 view 咧係非常之靚嘅喎。平時我哋喺呢度係嘛，喺呢度坐，又可以望到高爾夫呢啲咁嘅靚景啦。咁係咪好寫意咧？藍天白雲，有山有水，哇！呢啲真係嘆世界啊！OK， 咁我哋再睇下。佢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衣櫃位啦，全部都幫你預留咗呢啲位置俾你噶啦，所以話係非常之好用嘅呢間房。咁同樣嘅洗手間嘅位置咧都唔會差嘅，全部都係用咗大品牌嘅鏡櫃啦，同埋泰國嘅星手盤 Koto 啦，全部都幫你執得一清二楚，呢啲全部係交配噶啦咁而且我覺得咧，佢呢啲房咧，佢用咗呢啲地磚啊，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地磚咧係襟邋遢噶嘛。實用啊呢啲嘢 ，OK 108方咧，我哋就睇到呢度噶啦。咁仲有2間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而家跟住鏡頭去睇第2、第3間。OK， 我哋而家就嚟到04戶啦，各位觀眾朋友。咁04戶咧係呢度目前最大嘅一個戶型啊，120個平方嘅。咁同樣係做到南北對流嘅。咁我哋先睇睇我哋嘅廚房位先啦，你哋關心嘅部分，好多觀眾朋友問我有冇大啲嘅廚房戶型介紹啊？嗱，呢間咪夠大咯，係咪先？嗱，咁啊呢間咧係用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廚房式嘅設計，而且嘅話咧，佢呢個位置咧，星手盤又好啦，包括廚櫃位又好啦，都係非常之大嘅，完全3-4個人喺度煮餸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廚房位連接出嚟嘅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啦。大家有冇發覺 KC 打開道門之後咧，係非常之通風嘅嚇。咁我哋而家望得到嘅位置咧，就係海欣新城噶啦。咁前面呢邊咧，我哋有條天橋行過大概7-8分鐘到，前面就係非常之旺嘅一條街市啊，淘金街，全長3公里啊。咁入邊咧有來自5湖4海嘅美食啊，咖啡廳都有成20幾間啊。再往前少少咧，仲有一個大型嘅超市，1+1超市啊，本地牌子嘅超市。所以話喺呢邊生活嘅話咧，非常之方便啊！你基本上幾分鐘以內，你想要嘅配套呢度全部都有晒㗎啦。咁門口呢個位置咧就係南外環㗎啦。當然南外環咧平時係有少少噪音啊，但係唔影響啊，因為點解咧？我哋呢度係一個廚房位嚟嘅。廚房位平時閂咗道門咧，隔音玻璃。完全係基本上聽唔到㗎啦，
OK， 跟住鏡頭，我哋而家往呢邊去行下。咁行翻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啦。客廳位置咧，比我哋啱先嘅03單位呢邊要闊啲啊，亦都會長啲啊，接近一個4米嘅一個開間啦，4米嘅開間，同樣非常之市正。咁呢度咧係用咗一個稍微奶油式、日式嘅風格啦，咁啊做咗一個4人嘅餐廳位啦，餐廳位同埋左手邊呢邊咧，開發商整埋啲創意裝修啊，擺埋啲酒櫃啦，平時可以作為一個收納櫃去使用噶啦，咁嘅話咧，同樣係廳出陽台，廳出陽台望翻嘅景觀咧，同樣同我哋啱先望到嘅03戶型咧係完全一模一樣啊，甚至乎話呢度嘅景觀比03更加靚啊，係咪先？望出去，哇，藍天白雲，有山有水，即係嘆世界。咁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別墅位啦。咁別墅呢邊咧而家暫時開發商係唔賣嘅，所以因為呢啲咁嘅別墅而家喺中山嚟講都係比較少有嘅。想有咁嘅綠化咁嘅環境，其實我覺得呢個小區4個字形容就係靜中有黃，交通又比較方便。OK， 咁我哋再繼續往前面一下，再睇睇呢度同樣空調咧都係日立同埋30嘅。咁呢度咧梳化位咧都係擺得非常之夠位嘅啦。咁平時我哋一家3、4口喺度住咧，完全係冇問題嘅啦。咁正對面呢度咧就係個電視櫃。咁我哋嘅距離同睇電視之間咧 ，KC 覺得係完全足夠嘅。哇！大家有冇感覺到一拍出去個 view 好似真係住喺世外桃源咁嘅感覺啊？OK， 行過嚟靜區呢邊。咁呢間創意板間咧，開發商咧就有少少改動佢改動咗邊度咧？就係我哋呢間房咧，佢係做咗一個日式嘅榻榻米呢個設計啦。咁平時假如有朋友過嚟嘅話，飲茶傾偈嘅地方咧，有啲唔同嘅喎，係咪先？有啲特別嘅。OK， 咁嘅話咧，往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㗎啦。咁洗手間位咧都整得乾淨企理啦。我哋啱先講到嘅所有嘅呢啲咁嘅配置，佢全部都有埋晒㗎咁全部用緊啲大品牌整埋咗玉林啦、花灑地漏全部都搞掂晒，而且係啲大品牌歐派咁樣咁同埋呢啲 KC 見到咧，佢呢啲件咧都執得一清二楚噶啦呢啲件有換氣啦、有風暖啦、有吹風啦、有照明啦每個件寫得一清二楚俾大家嘅OK， 咁我哋睇翻第一間房相對比起03嚟講嘅話，呢度嘅戶型咧，佢啲房咧就會大啲就會大啲，而且啲景觀咧會靚仔啲。當然一個係108個方，一個係120個平方噶嘛，係咪先？咁最起碼呢間房嚟講個景觀咧都值得啦，係咪先？望出去啲景觀同我哋啱先陽台嘅位置完全係一模一樣嘅。咁床咧係做咗一個1.5米嘅床，3邊落地完全係冇問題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咁同埋呢度咧都整好咗個衣櫃位俾大家所以我覺得呢度嘅設置咧係非常之合理嘅全部乜都有晒，床頭櫃比較溫馨呢啲奶油式咁嘅風格咁咧我哋佢呢個走廊位咧亦都設置咗啲唔同嘅藝術擺咗2張唔同嘅相你話平時喺度坐下，其實佢呢個係利用咗個走廊位嚟設計嘅，但係當然你可以唔用呢個位置，可以擺翻個收納櫃啦，平時擺翻你自己收藏啲藝術品都 OK 嘅，係咪先 ？OK， 咁。我哋再睇翻呢度，仲有間 BB 房呢間就比較細啲嘅 BB 房。咁呢間 BB 房嘅話咧，大概就係8個平方度咁樣。雖然係細，但係非常之溫馨小朋友喺度瞓嘅話，完全係夠晒㗎啦而且呢邊咧就比較靜因為雖然話門口呢度咧係南外環啦，但係佢呢度咧係用咗 YKK 呢啲雙層隔音玻璃，所以其實如果你嚟到現場嘅話，你會感受唔到一啲噪音真係完全感受唔到嘅。所以哪怕喺南外環，你都唔使擔心喎。OK， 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主人房呢度嘅話咧，入門口左手邊咧就係個洗手間噶啦咁洗手間之餘咧，佢呢度有啲唔同嘅，就係整咗一個浴缸啦，喺度浸浴。平時休息下去浸浴，但係空間係有少少細嘅但係有好過冇啦，係咪先？咁同埋整咗乾濕分離佢呢度平時可以閂埋道門，乾濕分離冇問題嘅咁嘅話呢個位置嘅話咧，主人房嘅話咧，同樣係
床咧係米5嘅床，三邊落地。咁到時咧，我 KC 覺得咧呢個位置就唔使攞個床頭櫃噶啦，直接喺呢度咧就擺埋就整埋個入牆式嘅衣櫃啦，都完全冇問題。當然衣櫃都唔使喺度整嘅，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已經有咗個衣櫃位喺呢度啦，所以完全唔使擔心話衣櫃夠唔夠用啊。OK， 120個平方呢個戶型咧，原先嘅總價咧就大概係130萬至160萬之後，咁依家我哋有限時嘅8萬蚊家私大禮包。如果減埋8萬蚊家私大禮包嘅話咧，呢度嘅總價咧就大概124萬左右之間啦。124萬買一個有山有水、好風景嘅地方，KC 覺得真係可以。而且呢度嘅交標咧係非常之 OK 嘅啊，所有嘅牌子全部都係可以查得到嘅。咁 KC 覺得呢樣嘢咧，開發商就比較用心咯，係咪先 ？OK， 我哋而家最後睇一個房，比較細少少嘅。咁有啲朋友唔想買咁大嘅，有冇細啲嘅？有，走，跟住鏡頭走。OK， 各位朋友，我哋而家睇一間最細，亦都係我哋呢個樓盤目前最細嘅積啊，就係我哋嘅02積89個平方。咁89平方咧係挨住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01戶。咁01戶咧就係98個平方嘅。我覺得點解推薦呢間俾你咧？因為 KC 覺得如果家庭成員唔係好多嘅情況下，都冇必要話一定要買03、04、108、120平方咁大嘅積嘅。想溫馨啲嘅，價錢平啲嘅，其實不妨都可以考慮下呢一間啊。咁我哋呢間嘅話咧，原先嘅總價咧大概係去到110萬至115萬之間嘅。咁今日呢啲限時活動咧，折埋6萬蚊之後咧，大概就係去到90幾萬到100萬之間啦。所以我覺得呢個價錢咧係值得大家去考慮嘅。100萬城區呢啲咁嘅價格呵。咁我哋入門口睇睇啊。咁門口入嚟呢邊咧，右手邊就好簡潔嘅一個位置就廚房位噶啦。咁廚房位呢邊咧，同樣都幫你整好埋所有嘅廚櫃啦、廚電啊，全部都有晒噶啦。咁我哋嘅廚櫃咧就係我哋歐派啦，咁啊廚電咧就係方太，全部幫你執得一清二楚。咁啊，我哋睇翻呢啲氈咧，其實 KC 覺得呢種氈咧係目前我係睇樓盤當中咧係最實用嘅，因為呢種氈嘅話唔容易跣，而且咧佢係好襟邋遢嘅好襟邋遢。咁同樣右手邊呢個位置咧，都預留咗一個冰箱位嘅位置啦。咁完全係 OK 嘅，夠用噶啦咁目前呢間板房咧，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個日式嘅榻榻米嘅設計啦。所以一上嚟咧就高咗少少啦，但係都好溫馨喎。咁佢係將成個廳咧係改得非常之溫馨嘅。咁啊做咗個吧台位啦。平時咁有朋友過嚟呢度，完全大家可以坐喺呢度嘆下咖啡係嘛，完全係夠用嘅。咁啊，右手邊咧呢啲乳膠漆咧都係用咗多樂士嘅全部都係知名嘅品牌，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啊。而且買呢個小區嘅話咧，佢係全部係現樓現證，大家唔使擔心唔使擔心收樓嘅問題㗎啦。咁入到呢個位置咧，我哋呢邊咧同樣都係接近一個3.6米嘅開間啦。咁佢呢度咧就唔搞我哋常用嗰啲大型嘅梳化啦，佢就搞咗一個日式呢啲咁嘅飲茶室咁嘅環境。配合翻成間屋呢啲咁嘅裝修風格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細積嘅面積咧，01又好，02又好，直望咧就係朝南嘅。朝南咧同樣對面望住咧就係我哋嘅海印新城噶啦。同樣係廳出陽台。對於一個90個平方嚟講，其實佢呢個陽台咧都係非常之夠大嘅啦。而且閂咗門之後咧，其實係非常之安靜嘅，因為佢係雙層嘅隔音玻璃，日本嘅 YKK 品牌所以噪音係完全係聽唔到嘅。咁成間房嘅高度咧，亦都係3米咁高嘅。依家係墊高咗，但係大家睇下我哋頭頂呢邊仲有好大嘅一個空間，所以完全唔會話會逼，係非常之闊落嘅。咁我哋呢度咧而家創意樣板間咧，佢就將3間房咧改成2間房啦。咁我哋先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先，好冇？主人房咧呢度 KC 都覺得非常之有風格啊，有啲奶色咁嘅風格啊。咁本身呢度咧係間房嚟嘅，佢就打通咗佢，將佢呢個位置咧做成一個衣櫃位呢啲咁嘅位置。咁右手邊呢邊咧同樣都整咗個比較現代化嘅梳妝台啦。平時執下自己喺呢度完全係 OK 嘅。咁床咧就1.5米嘅床，3邊落地，正常嘅 size 完全 OK 嘅。咁床正對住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位啦。洗手間位呢個洗手間咧講真一句咧係確實有啲細嘅，但係你冇辦法喎。你90方到係咪先？又有埋主人套間，其實我覺得好
好難得㗎啦呢一點，而且個總價唔高嘛，係咪先？咁空調又係用大品牌，地板啊、洗手盤全部都執啲大牌子俾你，所以我覺得開發商呢一次咧係非常之有誠意嘅。咁如果唔想總價太高，又想買啲城區交通方便嘅話咧，其實呢間戶型值得一諗下。咁我哋睇睇呢個公共嘅洗手位啦。咁公共洗手位呢邊咧，佢就分開咗佢嘅，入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平時化下妝啊、刷下牙嘅地方噶啦。啊，同樣呢個位置咧都係用咗呢啲歐派呢啲咁嘅牌子，收納櫃全部幫你執好晒嘅啦。啊，所以基本上買呢度咧就係拎包入住嘅啦。咁我哋睇翻佢嘅客房啦，客房呢個位置嘅話咧，佢亦都改動咗下。咁用呢啲咁嘅床咧，講真咧唔實際。真係要自己住翻嘅話，始終係要自己執翻呢啲咁嘅位置，擺正啲，擺個1.5米嘅床都完全冇問題嘅。咁衣櫃嘅位置咧，同樣幫你預留好晒嘅啦。所以其實呢啲咁嘅總價百零萬咧，我哋唔可能要求太高，但係咧，我覺得整體上咧，KC 覺得呢間嘢咧90分左右係冇問題嘅。啊，因為價錢唔高啊嘛，係咪先？而且開發商仲降咗價先。咁講真啦，你而家80-90萬，你想買城區啲樓好難揾得到嘅，因為目前市區咧已經好少話有呢啲80零方呢啲積攞出嚟賣嘅啦，所以值得你過嚟望一望啊。OK， 咁我哋再望翻我哋呢個位置，咁再睇翻多一次我哋個大廳呢個位置啦。其實哪怕係89個平方，KC 覺得咧同平時我哋住緊嗰啲105個平方咧冇咩太大區別啦，因為該有嘅嘢咧，所有嘅嘢全部有晒，而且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唔會話窄，亦都唔會話逼。當然呢啲咁嘅房咧，你話如果一家4、5口咧，梗係有啲擁擠嘅啦。但係2、3個人對於家庭唔多嘅情況嚟講咧，其實呢個積咧你可以值得延長過嚟睇睇。好，咁呢間就介紹完啦，同大家總結翻下就係，假如想買細積嘅話咧，就買我哋嘅0102。咁01就89個平方啦，90零萬到100萬之間啦。啊，仲有限時送車位啊，所以大家睇啱嘅嗱聲聯繫 KC，右上角咧係我哋嘅聯繫碼噶啦啊。咁02戶型咧就係我哋嘅98個平方啦，03、04咧就係108同埋120個方嘅啊。咁120個平方咧，大概個總價咧會減埋嗰個8萬蚊嘅優惠之後咧，就大概124萬左右之間啦。咁108嘅話，大概就115萬左右啊。咁我覺得喺城區買呢啲咁嘅樓咧，大家可以值得諗諗，因為目前想喺城區有咁嘅 view、有咁嘅配套、有咁嘅環境咧，確實係少之又少。OK， 今期嘅時間咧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咁大家有咩疑問咧，或者有咩想諮詢更多更詳細嘅內容咧，隨時電 call KC。我哋下期見，拜拜。